係啊，都好多病人問我哋，喂，醫師咩都要戒口，咁真係唔使食噶咯喎。咁咧其實有啲人咧係可以飲凍嘢嘅，例如10個香港人啦，我諗有大概2-3個咧係承受到凍嘢飲嘅。講緊咧佢哋就係一啲體質強同埋咧陽氣充足嘅人。咁飲嗰凍嘢落肚咧，其實佢哋自己係可以化解到啦，同埋只要唔過量咧，其實身體係承受到嘅。咁但係頭先講話好多香港人都濕氣重，加上咧其實好多人喺冷氣地方生活耐，又唔做運動啦，又捱夜，氣血已經虛噶咯喎。你再飲凍嘢咧，其實就加重咗嗰個氣血塞住咗嘅情況。咁氣血循環唔好，陽氣又唔夠咧，咁呢啲外來飲凍嘢導致嘅寒氣咧，其實就會影響我哋身體啦。特別係一啲可能腸胃方面唔係咁好嘅人啦，平時已經為氣為脹，又或者鼻敏感、濕疹啊，女仔可能會有 M 痛、月經失調呢啲問題嘅人群咧，其實就特別係適合要戒凍嘢嘅。